跟住到 Chem Sample Paper Paper 1A 第29條嘅 MC 啦，咁樣佢就問你啦，如果個溫度下跌嘅時候咧，究竟嗰個嘅 forward 咧同埋 backward 嘅嗰個 rate 係會點樣轉變㗎？咁無論咩 rate 都好啦，總之你溫度跌咧，佢就一定個 rate 會下跌嘅。咁所以咧答案會係 C for cat 嘅。咁之後咧佢哋跌嘅 extent 嗰個程度係唔同嘅，即係一個跌得勁啲，一個跌得冇咁勁。咁究竟邊個跌得勁啲咧？咁樣咁應該咧就會係要睇翻。佢而家今次溫度下跌啊嘛，咁佢應該會點樣啊？佢會 favour 嗰個嘅 exothermic side of reaction 啊嘛，係啦。咁所以咁樣睇嘅話咧，應該嗰個嘅 backward side 啫，因為今次 backward 係 exothermic 噶嘛，咁所以 backward side 咧應該係會冇跌得咁勁嘅。即係如果你畫翻個 graph 出嚟咁去睇嘅話咧，一個 rate against time 嘅 graph 去睇嘅話咧，咁首先就即係我當紅色係一個嘅 forward 啦。黃色係 backward 啦，咁應該兩個一開始就一樣啦嚇，因為佢 equilibrium 啊嘛，咁所以佢兩個嘅 rate 應該會一樣嘅。咁之後啦，譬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個溫度下跌，如果咁樣嘅話咧，黃色就會跌少啲，紅色咧就會跌好多嘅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佢兩個咧就會慢慢又重新去 reach 翻一個嘅 equilibrium 咁樣咯。係啦，就一個咁樣嘅 graph 咯。係咁呢種 graph 就 DSE 冇出過，咁就即係純粹就俾大家去即係學多樣嘢咁解咯。咁無論如何啦，呢條咧答案咧就會係 C cat 嘅。